好，各位早晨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節嘅經文，喺提摩太後書第2章19節。提摩太後書2章19節，如果揾到呢，我哋一齊讀一讀呢節嘅經文嚇。預備起。然而神堅固的根基立住了，上面有這印記，說主認識誰是他的人，又說凡稱呼主名的人，總要離開不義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題目就係靠主邊站。咩意思呢？我嘅主就係靠邊站，係咪？靠邊度啊？咁靠主嗰邊去企咯，即係咁嘅意思，就好似靠主邊站咁。咁我相信呢，就我哋喺即係侍奉嘅裏邊呢，無論你係神學生，你實習嘅時候，或者係我哋即係已經畢咗業，我哋侍奉咗好耐嘅時候呢，其實有時呢，我哋都會諗喺侍奉嘅過程裏邊呢，我哋會有一啲嘅位呢係會冇乜自信心，即係話啊有啲嘢我哋哇好有自信心啊，所以呢，一開始就好啊我做啊咁，但係咧去到某啲地方就呢啲啊好難嘅喎，咦我未必得嘅喎咁，即係唔係好有自信心嘅，亦都唔肯定咁樣做得唔得或者啱唔啱啊？我諗好多唔同嘅場合都係咁樣。不過喺我經驗裏邊咧，即係特別咁多年喺神學院嘅侍奉裏邊咧，我就發覺其實好多時候啲校友啊、畢業生咧，佢最冇自信心嘅係乜嘢咧？其實就係解經。最冇自信心就係解經。咁啊，即係好多時候咧，啲即係唔係好多時候嘅，即係間中咧有啲校友WhatsApp 我又好，打電話同我傾又好。啊，我覺得呢段經文咁解，你覺得 O 唔 OK 咧？咁，哇，咁即係 O 唔 OK 啊？咁即係如果我 OK 咁，咪好有信心咯。如果我唔 OK，咁咪好冇信心咯。咁，好過查書係咪？啊，咁啊有啲咧就仲好特別嘅，因為我教希臘文啊嘛。咁佢就問啊，沈牧師啊，如果我咁樣講呢個希臘文 O 唔 OK 咧？咁啊哇，咁啊梗係。自己睇下啦，咁係咪？唔係喎，你教希臘文咁，咁你問啦咁。嗱，咁我就發現咧，其實係嘅。有時去到解經某啲位咧，係會有啲嘅唔容易去確定。即係點解咧？當我哋唔確定難解經嘅時候咧，可能喺呢個自信心裏邊咧，就令到我哋唔係好肯定，令到我哋唔係好肯定。唔肯定帶出嚟嘅結果就係咩咧？就係咁。既然係咁啊，咁我就不如揾一啲權威人士咯，係咪？即係有啲權威人士話俾我聽咁解啊，我起碼有信心啦。點解？因為嗰個人係咁講，老師係咁講，或者嗰本釋經書係咁講。咁所以呢，我哋成日都話喺神學院呢，我哋學識點樣解經呢係好重要。原因係咩呢？原因就係你要知道我咁講，我有冇信心咁講係啱啊嘛？係咪？上次咧同大家睇第14至到第18節嘅時候咧，我哋話佢有3次出現過 logos 呢個字嘅。咁有2種咧，有2次咧出現嘅時候，一個 logos 係咩咧？係拆毀性嘅，係拆毀性或者破壞性，係咪？所以第14節咧，佢話唔好為言語爭辯啊，這是沒有益處的，只能敗壞聽見嘅人。第一種 logos 係言語爭辯，會敗壞聽見嘅人，係咪？咁第二種咧喺第16節至到第18節嗰度啦，佢話唔要遠離世俗嘅虛談，因為這等人必進到更不敬虔嘅地步。他們的話，佢哋嘅 logos 好似毒瘡咁，結果係點咧？第18節佢話偏離了真道，說復活的話的事已過，就敗壞好些人嘅信心。呢2種 logos 咧係會敗壞人嘅。咁上次我哋睇有一種 logos 咧，佢係建立人嘅。嗱，雖然佢冇用建立呢個字，但係你好明顯睇到咧，呢一個 logos 咧係堅嘅，係得嘅，就係第15節我哋嘅緣分啦，係咪？佢話你當竭力在神面前得蒙喜悅，作無愧工人，按着正義分解真理的道。呢個 logos 係咩咧？係真理嘅 logos， 掂嘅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講，然而神堅固嘅根基立住了。當你咁睇嘅時候，你發覺原來真理嘅 logos 咧，真理嘅道咧，係需要人去竭力咁樣去持守嘅喎。咁
然後跟住咧第19節佢話，然而神堅固嘅根基已經立定啦。嗱，咁呢個你發覺，咦？當佢咁講嘅時候，其實佢同前文都有關係，因為佢用然而，係咪？即係 nevertheless，即係同咩有關係咧？就同前邊講緊嗰啲即係偏離真道嘅嘢，偏離真道嘅嘢，偏離真道嘅嘢，佢會敗壞好些人嘅信心。即係話喺信心嗱，即係上次我哋提呢個信心可以解做信仰嘅 faith 呢個字係咪？咁敗壞即係話咧，如果我哋用呢啲偏離咗嘅 logos 咧，其實佢只會唔能夠建立到咯，佢只會拆毀。但係然而神堅固嘅根基已經立住啦。咁呢度有另外一種根基。咁保羅就話呢個係咩咧？係神堅固嘅根基。嗱，咁當然啦，即係如果我哋話即係簡單啲講就係點解會神堅固嘅根基係指乜嘢咧？咁嗱，咁好多解經家唔同啦，有啲話呢個福音咯咁。但係如果我從語文嘅角度講咧，就係話佢講緊呢一種堅固嘅根基咧，係神嘅根基嚟嘅。嗱，神的根基可以好多解釋噶嘛，其中一個解釋係咩咧？就係話係神立嘅根基，或者係呢一啲係屬於神嘅根基，係堅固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咁樣講法咧，係對比於上次我哋講話嗰啲能夠敗壞人嘅信心，或者係敗壞聽見人嘅嗰啲咧，係一個好大嘅對比。因為嗰啲嘅話咧係會敗壞即係咩？即係冧咯，唔能夠堅固咯。但係原來屬神嗰啲咧就好唔同喎。屬神嗰啲咧佢係堅固嘅喎。咁嗱，咁所以咧佢呢度講神堅固嘅根基就係咩咧？嗱，我就覺得唔係佢講緊福音，而係講緊第15節講嘅呢個就係咩咧？係真理的道啊，係真理的道。所以呢個真理的道點解能夠建立咧？係因為基本上佢就係神所立一個堅固嘅根基。咁如果我哋今日講就係咩咧？咪真係聖經咯，係咪？即係神嘅說話咯咁。嗱，但係當如果你從一個時代嘅背景去睇咧，你就發覺其實真係唔容易嘅，因為當保羅講呢番說話嘅時候咧，佢哋基本上係冇聖經噶嘛，係咪？即係新約聖經都未有啊，咁究竟真理的道喺邊度咧？咁咁你話唔係喎，咦佢哋應該有舊約聖經啦，咁係咪？都應該係嘅咁。不過即係如果你記得我有時喺講過咧，就係話原來而家啲研究就話咧，喺新約時代咧，舊約聖經都冇一個好權威嘅舊約版本嘅因為馬所抄本都未有70士譯本又唔係個個都認同，係咪？咁所以咧佢哋有可能有其他唔同嘅譯本都未定嘅。咁點解啊？因為其實猶太人都信仰都唔一致啦，咁係咪？因為你記得聖經裏面都有講喂，法利賽人同撒都該人嘅信仰都唔同啦，係咪？即係撒都該人咧就只係信五經嘅啫，唔信復活唔信嗰啲。但係法利賽人就信嘅喎，咁喂大家好似睇緊同一本聖經嘅喎，係咪？不過原來我哋話佢哋其實都唔係好有個具體嘅權威喺度，所以咧你就發覺如果我哋話真理的道點樣神嘅根基去堅固咧？咁嗱，喺第1世紀嘅時候，喺呢一個保羅呢個時代咧，其實佢哋嗰個真理嘅道喺邊度咧？其實簡單啲講就係咩？係靠講道嘅人嘅傳遞，即係話乜嘢人講就有權威咧？咁係咪？如果你記得琴日 Chapel 講嗰節經文就係前面第2章佢講啊嘛第2章第1節佢話：我兒你要在基督耶穌嘅恩典上剛強起來。嗱，琴日講就第2節啦。你在許多見證人面前聽見我所教訓的，也要交託那忠心能教導別人的人。你教導人咩嘢咧？乜嘢係真理的道咧？就係我教訓你嘅，係咪？即係話保羅話我教訓你嘅，其實呢個真理的道喎。咁當然呢個係講緊即係教導人嗰個人嘅權威。咁點解咧？咁因為保羅佢淨係覺得我嘅說話其實從耶穌基督而嚟噶嘛，係咪？
咁所以咧，你記得大使命係咪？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大使命咧。耶穌講過啊，你將乜嘢去傳遞落去啊？咁就凡我所吩咐你哋嘅，都要教訓他們遵守。嗱，所以保羅呢句説話其實同耶穌呢個大使命係好似嘅嚇，就係在許多見證人面前聽見我所教訓嘅，然後交託那忠心能教導別人嘅人，一代一代傳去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諗，咦係，其實真係一啲人嘅説話係好緊要，但係講嘢嘅人都係好重要。即係話，究竟呢啲人基本上佢講嘅係咪真理嘅話咧？係咪真理嘅道咧？嗱，呢個就係一個即係都幾重要，我哋去思考。嗱，點解我會咁講咧？係因為你發覺好多時候，當我哋解經咧，或者我哋處理聖經嘅真理嘅時候咧，頭先我話，咦，你冇乜自信喎，咁於是你做嘅係咩啊？去睇釋經書咯，係咪？咁你睇釋經書咁會點啊？咁你睇幾本咧？即係通常都一本啦，兩本啊，即係幾好啊！睇兩本，咁兩個如果唔同咧，你揀邊個？再睇啊，第三本嚇。如果三個都唔同咧，咁你揀咩咧？咁可能打電話問功課咯。阿李牧師嘅民數記呢度點解啊？咁即係咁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你發覺啊，係喎。咁嗱，有啲人就好奇怪嘅，唔係好奇怪，即係好慳時間嘅咁嚇。就係我睇一本就夠啦。點解啊？因為我信得佢過，係咪？哦，馮任坤寫噶嘛，係咪？梗係 OK 啦，咁係咪？就當然你睇完都唔知講乜啦，可能就係咪？咁你嗱，權威嘅人士啊，因為呢個人咁講，所以我咁聽。但我發覺咧，原來有好多，當你呢度睇落去嘅時候咧，好多我點樣去處理嗰啲經文咧，其實好多係咩？哦，最近有人咁講喎，最近有人咁解又唔同喎，最近有人咁解又唔同喎，咁係咪？啊，即係你記得我講道曾經講過個講法啦，係咪？有人聽到阿牧師佢講話呢段經文咧，應該係教我哋向左走嘅咁。誒，另外牧師唔係喎，佢話呢段經文應該係向右走嘅喎，咁即係向左定向右啊？咁其實好簡單嘅，睇下你中意邊個牧師咯，係咪？即係簡單講就睇你中意咯，係咪？即係話好多時候我哋決定究竟真理嘅道係乜嘢咧，可能最終都係睇我哋中唔中意嘅啫，睇我哋嘅立場嘅。因為好似其實好多講道人都係嘅。點解我將嗰啲經文咁樣解咧？係因為咁樣解係符合我嘅諗法啊嘛，係符合我嘅立場啊嘛，符合我嘅觀念啊嘛，咁我咪接受咁解咯。咁嗱，如果係咁咧，會變噶嘛，係咪？唔同嘅學者嘅研究會變，係咪？真係嘅嗱，即係呢度錄緊影啦，雖然嚇，但係你會知道啊，馮任坤佢都變嘅喎，佢嘅立場係嘛？我即係佢好勁啦嚇，即係我好佩服佢嘅其實啊，佢會變嘅喎，因為當佢再新近研究嘅時候，唔係咁咧，佢可以改嘅啊。呢段經文唔係咁解嘅，咁即係可以咁咯。好啦，咁但係如果係咁，權威嘅人士佢應該係有嗰個權威噶嘛，因為佢解釋啊嘛。好似我頭先話嗰啲嘅真理嘅道，唔係喺聖經裏邊，因為嗰時冇啊嘛，咁就靠嗰啲有權威嘅人啊。咁呢啲權威嘅人點知道佢係真係解得啱咧？咁就睇下佢從邊度嚟。佢嘅解釋從邊度嚟？係咪？所以保羅話，其實神堅固嘅根基立定，點知啊？上面啊有這印記，原來佢嘅根基有啲印記喺度喎。你知印記就刻上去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印記講咩咧？兩樣嘢啦。第一，佢話主認識誰是他的人。第一，主認識誰是他的人，即係話呢啲人咧，好明顯佢係屬於主嘅。所以呢一部分係咩咧？我就話你要站穩喺主嗰邊啊，因為主認識誰是他的人啊嘛。第二方面咧，佢話又說凡稱呼主名的人，總要離開不義。第二類咧就係凡認識稱呼主名嘅人，唔係認識凡稱呼主名嘅人，總要離開不義。嗱，原來神堅固嘅根基立定，
裏邊佢有一個印記，嗰個印記咧係好清晰嘅兩方面。嗱，我唔知道嗰個柱啊，嗰個根基係咪可以兩面咁印？因為根基好多人有唔同講法啦。有啲係咩咧？就係話成個建築物嘅最先嗰嚿嘢，或者係最重要嗰嚿嘢叫根基。嗱，anyway 唔緊要，即係呢個解釋啫。但係起碼好明顯地，神堅固嘅根基。如果頭先我咁理解就係話呢個就係真理嘅道嚟嘅。咁邊個解得通啊？哦，原來佢話呢個根基其實有一啲記號嘅，係咩？第一，誰是主的人？佢認識邊個係佢嘅人，即係主認識誰是他的人。第二咧就係凡稱呼主名的，總要離開不義。嗱，呢兩句說話咧，咁即係都係要 call 下啲解經家講啦，係咪啊？佢哋咧就會帶我哋去睇翻民數記嘅內容啦。民數記嗱，如果你有聖經，我哋一齊睇下第16章，民數記第16章。大家都好熟悉嘅一個故事啊，即係成段嘅一個故事。第16章一開始咧係講緊咩咧？就係講可拉黨叛逆。嗱，我本中文聖經嘅 heading 個題目就係咁啦。可拉黨叛逆，大家聽可拉黨知道咩事啦，係咪啊？可拉黨嘅人佢點啊？佢係質疑緊摩西啊，佢嘅領導地位啊嘛。係咪啊？所以佢點講啊？即係摩西同亞倫喺第16章第3節，佢話呢啲人聚集攻擊摩西亞倫，說：你們擅自專權，全會眾既是聖潔，耶和華也在他們中間，你們為什麼自高超過耶和華的會眾呢？咁即係話大家都係神耶和華揀選嘅啊，我哋都係屬於神嘅，分別出嚟噶嘛，我哋係聖潔嘅。點解你覺得你啱過我哋啊？點解你叻過我哋啊？嗱，呢個就係佢講。好啦，跟住你睇落去，摩西講完之後呢，第5節，佢話對可拉和他一黨的人說：到了早晨，耶和華必指示誰是屬他的，然後跟住誰是聖潔的等等。呢個誰是屬他的呢？呢句嘅說話呢，就係 exactly 喺74譯本。用詞咧就係頭先我哋所讀嘅提摩太書第2章19節嚇，主認識誰是他的人 exactly 一樣嘅。咁換句話講咧，原來保羅話上面有印記，可能佢係俾人去諗翻起呢一段嘅歷史啊。呢段歷史係咩？當有啲人去背叛你或者同你反對嘅時候，摩西佢講句說話，其實神會自己話俾人聽邊個係屬於佢，邊個係屬於佢。然後當佢講完之後呢，於是就講完一大堆，跟住佢就勸勉嗰啲會眾啦。嗱，即係唔讀得咁長啦，去到第26節啦。嗱，由25節開始，佢話摩西起來往大丹亞比蘭那裏去，以色列嘅長老也隨着他去。他吩咐會眾說：你們離開這惡人的帳棚吧。他們的物什麼都不可摸，恐怕你們陷在他們的罪中，與他們一同消滅。嗱，有好多學者佢就認為，頭先我哋讀2章19節提摩太後書嗰度呢，佢誰又說啊，即係凡稱呼主名的人總要離開不義呢，係講緊呢一度嘅經驗，即係話摩西同一班嘅會眾講。佢話：如果你哋真係屬主啊，或者你哋真係知道，你就離開嗰啲惡人，唔好同我哋一齊滅亡。你要離開嗰啲惡人。嗱，咁大家都記得民數記第16章呢個故事，就係最後個地開咗口，可拉佢嘅所有屬於佢哋嘅嘢，全部落去，好得意喎。摩西佢話：如果神做一件事係你根本已經有發生過咧，你就覺得好似唔係神嘅工作。所以咧，佢就話神會做一件新事，要你哋睇到真係神嘅工作。所以就地開口就跌晒落去，哇，好犀利！所以我話靠邊站？站喺邊啊？站喺主嗰邊咯，係咪？如果唔係你站喺可拉嗰邊咧，
咁就死啦。嗱，所以如果我哋從呢個背景去諗翻頭先提摩太後書2章19節咧，佢話神堅固嘅根基立住了，上面有這印記說，主認識誰是他的人。哇！我哋好明白，如果我哋真係去解釋真理嘅道咧，主認識誰是他的人，因為主會顯示去話俾人聽，喂，呢個係屬於我嘅，即係話佢講嘅嘢咪真理嘅道咯，犀利喎！你有冇諗過？喂，我今日講緊聖經，我係解緊真理的道，我唔係好似嗰啲人咁即係世俗嘅虛談也好，或者係即係前面第14節講緊嗰啲為言語爭辯我唔係嗰啲敗壞人嘅信心，唔係敗壞人嘅嗰啲話語，係真理嘅道。所以立定啦，原因係咩？上面有印記講住，主認識誰是他的人，我哋就係。咁第二樣就係話，又說凡稱呼主名的人，總要離開不義。嗱，呢啲屬於主嘅人咧，佢唔係單係齋 talk 㗎，唔係即係話嗱，我咁樣，我咁樣，我咁逐個，而係咩咧？佢真係有實際嘅行動，按照佢所教導嘅去做。所以總要離開不義。不義係乜嘢啊？不義咪就係阻擋真理嗰啲咯。點解啊？原來喺即係保羅喺羅馬書第1章第18節，佢就用呢個字嘅時候咧，佢就真係去咁描述。第1章18節，羅馬書，佢話原來神的憤怒從天上顯明在一切不虔不義的人身上，就是那些行不義阻擋真理的人。所以離開不義就係咩呢？唔好好似嗰啲人阻擋真理嘅。頭先我哋話我哋講緊係真理的道啊嘛，所以要提醒佢哋唔好阻擋真理。所以凡稱呼主名的人，總要離開不義。其實我諗今日我哋能夠確定我哋所講嘅真係真理嘅道呢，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元素係咩呢？係我哋係咪行緊真理嘅道？我哋係咪行緊真理嘅道？因為如果我哋行緊真理嘅道呢，咁我哋就好確定呢個真理嘅道真係屬於神，因為主咁吩咐，我哋咪照做咯，係咪？所以如果你上個福音書呢，我成日都提嘅，即係喺登山寶訓最後，耶穌同一班人講，佢話凡稱呼我主啊主啊的人，點啊？不能都進天國。唔係不能進天國，係不能都進天國。唯獨邊啲人可以啊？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能進去。所以跟住耶穌點講？佢話當那日有好多人話我唔係奉主嘅名趕鬼，奉主嘅名行好多異能神蹟嗎？但係聖經話點啊？主會同佢哋講：我從來不認識你們，你們這些惡人。離開我去吧！哇，惡人即係話嗰啲佢以為係講緊真理道嘅人，其實佢係行緊不義，因為佢阻擋緊神真理嘅道，佢係拆毀緊人嘅信仰。弟兄姊妹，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嗱，即係我冇無意去批評。其實好多時候，即係我自己讀咗幾間神學院咧，我就發覺有好多人。佢處理經文、處理神嘅說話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唔係建立緊人嘅信心，佢係拆毀緊人嘅信心。點解啊？因為當佢越研究嘅時候，慢慢佢覺得真理嘅道其實都唔係真理嘅啫。原因係咩？原因就係好多唔同解法嘅，好多唔同解法都得嘅。最後結果係咩？睇下你點解咯。如果睇下你點解，哇咁就發達啦！你中意點講講咯，係咪？我中意點講點講咯。咁所以點解咁多嗰啲所謂異端會出現？點解咁多嗰啲主教會出現？係咪？點解嗰啲即係嗰啲好發達嘅嗰啲異端嘅教主佢出現？原因係咩？原因就係佢咁講就咁講啦。嗱，啲人又聽喎，
因為講嘢嘅人嘅權威好緊要嘛，係咪？你記得最近日本嗰個統一教嗰單 case 啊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啊？即係小泉純一郎被槍殺，係咪小泉純一郎？唔係，嗰個叫咩啊？安倍同埋小泉純一郎未死，係佢就係因為呢個統一教啊嘛。統一教點解咁勁啊？因為個教主勁啊嘛，同埋佢揾到錢喎。嗰個槍手嘅阿媽原來唔知奉獻咗幾多億嘅日元俾個統一教，哇！真係發達。有時我喺神學院做院長，我都掙扎。我唔知阿鄭牧師嗰陣時有冇掙扎過？哇！如果我哋神學院有一啲即係有啲人咧，一寫張 check 就億億聲，唔好億億聲啦，800萬咁啦嗰啲即係 million 嗰啲咧，哇！咁我哋都唔使咁煩啦，咁係咪？真嘅喎，你諗下，有好多神學院都係嘅。我記得同阿神學院長傾偈，我真係即係當我做院長嘅時候，我想即係第日揾你傾下偈，請教下你點樣籌錢啊咁。佢第一個反應就係我哋神學院都唔使籌錢嘅喎，咁勁嘅，點解即係點解唔使籌錢嘅咁？我唔知。不過我感恩就係原來中浸冇呢啲人，點解啊？因為唔係有啲人佢願意咁樣咁大筆去貢獻落嚟，咁可能就係我哋冇吸引力啦，係咪？我哋唔係講緊我哋嘅 logos 啊，但係原來呢啲經文佢講一樣嘢就係神根基立定，堅固嘅根基立地，係因為裏邊佢已經刻有邊個係主嘅人，同埋咧凡稱呼主名嘅，總要離開不義。即係呢兩樣嘢就好似昔日嗰啲人佢嘅權威係從神而嚟。即係話，如果我哋要講真理嘅道咧，除咗我哋真係要明白聖經咧，第二樣就係我哋係咪真係願意遵行聖經？如果我哋真係照住聖經嘅講法去做咧，人哋睇得到，人哋睇得到。所以我哋成日都話，講道嘅人咧，你唔單止淨係講道，你係要證道，係咪？要證明嗰啲道，你係咪咁做先？如果你唔係咁做，你講嘅都係得個吉嘅啫。所以神堅固嘅根基立住了，上面有印記說，主認識誰是他的人，又說凡稱呼主名的人，總要離開不義。我哋一齊祈禱。多謝主，讓我哋有機會成為宣講真理道嘅人。求主幫助我哋真係好好嘅認識真理嘅道，以致我哋有信心，我哋解得到呢啲嘅話語。我哋有信心，我哋知道我哋咁樣講，呢個就係神你自己嘅意思。因為我哋總相信，如果我哋係站喺神嗰一邊，我哋係屬於你嘅人，我哋可以明白你嘅心意。如果我哋願意即係離開不義，我哋行喺主嘅道嘅當中，我哋更加有信心，主嘅道係永存嘅，係實在嘅，亦都係幫助我哋能夠建立生命嘅道。求你幫助我哋，教導我哋能夠點樣去認識你嘅話之餘，我哋都可以有信心嘅去傳揚，因為呢啲就係真理嘅道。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。好，祈禱之後可以自由散會。